Hello， 大家好，我係趙增熹，歡迎大家翻到嚟 iGEM 音樂工作坊嘅第9集啦。咁呢一集咧好玩啦，咁呢集大家就會學識點樣用 live effects 去令到自己嘅音樂再有趣啲。咁Don 老師咧就會介紹好幾種唔同嘅方式咧，可以喺你一路 play 緊個 loop 嗰陣時咧，一路去將你嗰個音樂咧再變化喎。其實咁又好似 DJ 打碟咁咧，你可以一路 play 緊，一路就加一啲效果上去你嘅音樂嗰度，令到你自己嘅音樂更加好玩啦。咁呢個亦都係會但係當然加效果咧，我哋玩好玩嗰陣時咧，就要都要控制下自己。咁我哋係有真係有啲其實情況之下用係會有效果啲，有啲情況之下咧就你會令到觀眾咧就會係暈咗嘅。咁我哋亦都會同大家話俾大家聽，幾時用呢啲效果先係最有效嘅。咁希望大家今日咧就玩得唔好太過分啊！咁又係通常啲學生一嚟到呢一堂咧就會玩得好開心噶啦。咁希望玩得開心之餘，亦都學識適度咁樣去用呢個效果。好，咁樣我哋今日嚟到咧呢一集咧，我哋就會講下咧 GarageBand 裡面嘅 FX Panel， 即係音效台咧，可以點樣幫我哋咧首歌咧去到另一個層次啦。咁樣咧，呢一個音效台咧，其實主要咧係幫你去加唔同嘅效果去首歌嗰度。咁咧，同埋頭先咧喺素材庫揾嘅一次性效果唔同啦。咁呢個音效台咧，佢係會由底到面咁樣咧，去令到你首歌有唔同嘅 effect 嘅，就唔止係單單加一個咁樣喺個面嗰度嘅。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究竟有啲乜嘢用途啦，同埋佢有啲乜嘢效果我哋可以用啦。咁樣咧。呢一個音效台咧，使用之前咧，記住咧有一樣嘢要切記啦，就係咧佢咧係千祈唔可以加得太多嘅，因為我哋要記住啦，因為咧呢個音效台主要嘅功用咧就係俾你去做一啲過渡。段落同段落之間嘅過渡，咁咧如果你加太多落去咧，令到成首歌都有 effect 嘅話咧，我哋反而會聽唔清楚你本身首歌係想表達啲咩嘅，因為咧佢有一啲 distort 嘅功能啦，即係會擾亂咗你某一部分嘅音訊啦，跟住咧就會令到你首歌咧可能會聽得矇咗啦，或者你唔係你預期諗嘅效果，咁所以咧係設計你想要嘅功能咧，本身你係想要一個咩嘅效果。咁咧最好咧，你玩呢個音效台之前咧，要練習好幾次啦。如果唔係咧，你咧 timing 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就未必可以出到你原本想要嘅效果啦。好，咁而家咧，我哋咧就不如咧一齊去睇下呢個音效台係究竟係點樣撳出嚟啦，同埋咧佢究竟個界面係點樣樣啦。咁我哋喺 GarageBand 嘅呢一個 Live Loops 嘅界面裏面咧，上面近日期呢一欄咧係會有一個掣咧叫 FX 嘅。咁如果你用緊中文版嘅 GarageBand 嘅話咧，佢咧就會有一個掣啦，叫做效果。咁你撳出嚟咧，佢就會有一個 panel 彈出嚟啦。跟住同時咧，呢一個 FX 嘅掣咧都會變咗做紫色嘅。好，咁我哋可以好快咁去睇一睇唔同嘅效果先。呢度咧就會有兩個 XY pad， 然後咧佢中間咧亦都會有啲唔同嘅效果啦。咁我一陣間咧會好詳細咁樣咧去同大家一齊睇嘅。好，咁呢個音效台咧，首先左手邊咧會係一個 filter 啦，咁中文版就叫濾波器。咁佢有咩功能嘅咧？咁咧而家你不妨咧可以將隻手指咧由中間到左到右咁樣去滑下，然後咧你可以咧去播住一段歌啦，去感受下當中嘅變化。如果你手頭上咧係冇 iPad 喺手嘅話咧，咁就不如一齊去聽下我呢個示範啦。係啦，咁我哋頭先聽到嘅咧，你可能會聽到一啲小變化，但係你可能講唔出嗰啲變化係啲咩嚟嘅。有啲同學仔咧，我問佢嘅時候咧，佢就會答係咪音量上面嘅變化，又或者咧佢哋 feel 到一啲嘢，但係咧佢哋講唔出究竟係啲咩。咁不如我就用一個好簡單嘅文字描述嚟同你講究竟個變化係啲咩啦。咁樣咧，其實中間咧佢係咩都冇嘅，係啦，我哋試下聽一聽啦。中間嘅時候咧，佢係咩都冇嘅，呢一行直線佢係咩都冇嘅。咁咧，你話去左邊嘅時候咧，你就會淨係聽到低頻率嘅嘢啦，
即係一啲 bass 啦、一啲鼓嘅 kick drum 啦，你可能淨係會聽到呢啲。咁同時咧個感覺咧都會比較頓嘅，你聽到嘅嘢。咁咧你慢慢滑翻去右手邊嘅時候咧，佢就會剩翻高頻率嘅嘢。咁即係例如係人聲啊，或者其他 harmony。係啦，佢個感覺係相對比較尖嘅。咁顧名思義啦，佢係一個濾波器嘛。咁其實咧，你隻手指滑咗去左邊咧，就係濾走啲高頻嘅嘢；你手指滑咗去右邊咧，就濾走啲低頻嘅嘢。咁呢個咧就係咁樣用噶啦。好，跟住咧，我哋嚟睇下右手邊呢一個 panel 啦。右手邊呢個 panel 咧就叫重複器 repeater。咁呢度咧會有7個格仔嘅。咁咧同頭先一樣啦。如果你手頭上有 iPad 喺手嘅話咧，你可以咧播住一段歌啦，然後咧由左至右咁去感受下唔同嘅變化先嘅。咁如果你冇 iPad 喺手嘅話咧，就可以一齊去睇一睇啦。特別留意人聲嘅部分喎。好啦，你如果聽到咧，其實咧我哋越去右邊咧，嗰個重複嘅頻率咧係會越嚟越高嘅，係啦。咁最緊要用 repeater 嘅時候咧，就係留意住個拍子嘅變化啦。你可以望住我哋嘅 loop 啦，個圈圈去到邊度而做變化啦。但係咧最緊要其實都係靠耳仔啦。咁我哋可以咧，通常咧喺第9啦，即係個圈圈嘅踏9方向或者踏12個方向之間，跟住咧去做一啲調節咧，咁咧就可以令到每一次循環咧都會有少少變化，唔會咁悶啦。好，咁我哋咧睇完呢兩個嘅主要嘅 XY pad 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下佢上面嘅功能係啲咩啦。咁其實呢兩個 pad 咧上面咧都會有同樣嘅鎖啦，同埋一個好似圈圈畫住個 iPad 咁樣嘅掣嘅。咁呢兩個掣係做咩嘅咧？咁我基本上咧簡單撳一下你就明㗎啦。咁咧我如果撳咗個鎖啦，跟住咧我呢個紫色嘅波波咧就會一路留喺度啦。咁基本上咧，佢就會鎖住呢一個 effect 一路留住喺首歌度，而唔係咧你手指一路撳住佢嘅需要，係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功能咧就係叫 gyro control 啦。咁咧你只要撳一撳佢咧，佢就會變咗紫色啦。然後咧你可以咧將個 iPad 咧左右搖，咁樣呢個波波咧就會跟住你搖啦。跟住咧就可以咧會有啲 filter 嘅效果帶咗出嚟啦。咁呢個 repeater 都係嘅，你一撳住佢咧，佢就會有呢個波波出嚟。咁你又可以向右搖。咁如果你越轉得右嘅話咧，咁你就會去到越底嗰個效果咧，就會越嚟越勁啦。好，跟住咧，我哋睇完呢兩個最主要嘅功能之後咧，我哋咧其實咧呢一個部分咧係可以 custom made 嘅，即係點樣咧？原來咧我哋撳一撳佢咧，我哋可以將兩個嘅效果咧互相轉換嘅。例如我呢邊變咗 repeater， 呢邊變咗 filter 啦，又或者咧係裡面其實會仲有更加多嘅 built-in 效果嘅。例如咧呢個 wobble 咧，佢就好似一啲喺水底吹泡泡嘅聲音，咁我可以俾大家聽一聽啦。又都係同頭先 filter 一樣啦，佢會左右唔同效果嘅。咁樣咧，你越左邊咧，佢嗰個 bubble 咧就好似越大咁樣，即係佢會個頻率越細，係啦。跟住如果我哋去右邊咧，佢嗰個 bubble 嘅頻率，即係有好多泡泡嘅感覺咧，佢就會越嚟越快、越嚟越密咁樣嘅。係啦，跟住咧，另外咧，我哋會有一個叫 orbit 啦。我會形容呢一個 effect 咧，就好似一啲電流聲咁樣嘅。我哋一齊聽下咯。係啦，咁佢會配合埋一啲 filter 咁樣嘅效果，你會聽到咧左右咧，佢會 cut 咗某一啲 frequency 嘅，即係可能會剩翻低頻或者剩翻高頻咁樣嘅。咁你又可以去 explore 下啦。跟住咧，另一個咧，我自己好中意用啦，亦都喺歌曲成日常見嘅 effect 咧，就叫做 reverb。
咁呢個 reverb 咧，佢就有少少唔同啦，同頭先嗰啲。嗱，佢咧喺底咧，佢咧就會個 reverb 嘅時間越細啦，即係呢個殘響佢剩低嗰個留翻低嘅聲音尾咧就會細少少。然後咧，我哋越上去嘅話咧，佢就會留得越耐啦，就好似喺個山洞嗰度聽呢個音樂咁樣啦。咁呢個效果咧，你都可以長期維持喺首歌嗰度嘅，咁就會令到你首歌咧更加 dreamy 咁樣啦，係啦，更加模糊嘅。然後咧，我哋仲有一個功能叫 delay 啦。咁呢個 delay 就係一個延遲嘅效果。咁咧，佢就會不停咁好似重複你嘅聲音嘅尾嘅部分咁樣。咁咧，我哋咧由底至高啦，同樣地。咁如果你係越底嘅話咧，佢重複嗰時間咧就會越細。咁咧，如果你隻手指拉得越高咧，個重複嘅時間就越長。我哋可以俾一個好快嘅示範。跟住而家係高呢一 part，你會如果去到中間，你會隱約聽到咧，其實個節奏有少少亂嘅，咁就要慎用啦。呢一 part 都係好。咁我哋聽到呢度先，咁咧基本上咧呢兩個 pad 嘅功能咧就介紹完啦。去到中間呢 part 啦，咁中間呢 part 咧就有兩個效果嘅，係啦，我會稱之呢一個咧為 slicer， 咁佢同頭先 repeater 個性質有少少相似嘅，咁但係 repeater 咧佢就會不停咁重複你撳落去嗰一下嘅嗰個樂段啦，咁而 slicer 咧個音樂會 keep 住佢嘅，但係佢好似中間抽走咗一小節一小節咁樣嘅，咁我哋可以一齊去聽下。咁咧同頭先個 repeater 一樣啦，咁咧佢都會有唔同程度嘅遞進嘅，由底至高啦，呢一個就係。咁咧我哋越嚟越快嘅話咧，就會係啦。咁呢一個咧都係我好常用嘅一個效果嚟嘅。咁另一個咧，佢又有啲似係一個電流聲。咁咧呢一個我哋又可以聽一聽佢嘅感覺係點啦。佢咧甚至咧會令到咧成首歌咧會有啲擦聲添。係啦，呢兩個咧都係可以常用嘅 effect 嚟嘅。咁咧甚至可以將啲唔同嘅 effect 疊加都得，即係例如呢個 slicer 加個 filter 啦，咁樣你都可以做到一個好獨有嘅效果嘅。好，跟住咧去到中間呢一 part 啦。中間呢一個咧，分別係咧一個倒轉 reverse 嘅功能啦，一個好似 DJ 嘅 scratch 嘅功能啦，同埋一個停頓嘅功能嘅。咁咧我覺得呢三個裡面咧，我會最中意呢個停頓嘅功能，因為佢嗰個效果係幾有趣嘅。咁亦都適合咧，你如果你首歌諗唔到點樣完結嘅話咧，都適合去加一個咁樣嘅效果嘅。好，咁我好快咁樣示範下啦。咁佢會有分左邊同右邊啦，咁咧個頻率會有快有慢嘅。好啦，咁咧，如果咧你已經諗好你首歌咧係想要一個咩嘅 effect 嘅話咧，咁記得咧就要錄低佢喎。咁樣點樣做咧？基本上咧都係去返我哋嘅紅色 recording 嘅波啦，然後咧我哋咧只需要將首歌成首玩一次，跟住咧佢就會可以自動將我哋首歌嘅每一個開始位、停頓位個 effect 係要邊一個，同埋佢嘅程度咧，全部都會記錄晒喺同一條 track 嗰度啦。咁例如咧，我好中意用 filter 咧去做一個開始嘅。咁咧，我哋可以首先撳住佢啦，然後咧我哋就撳開始啦。
咁咧，如果我哋已經錄完咧，我哋個 effect 嘅話咧，你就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度咧會多咗一個掣嘅，係啦。咁呢個咧就可以將我哋成個 project 切換去音軌嘅模式啦。咁你就可以見到啊，原來我哋頭先所彈嘅 live loops 啦，同埋我哋頭先玩嘅 effect 咧，都已經記錄在案。咁我哋就唔使再撳多次啦，我哋只需要撳一個掣播放，咁咧佢就會記錄晒所有嘢啦。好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好，我哋咧其實咧仲有幾個小 tips 俾大家嘅，就等你大家咧可以整理個 file 嘅時候咧更加容易咁樣去分類唔同嘅樂器啦，同埋咧我哋仲有一個隱藏嘅功能可以俾大家咧去作低唔同嘅 notes 放喺個 GarageBand 嘅 project 裡面嘅。咁究竟 exactly 係點樣用咧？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分享俾大家聽㗎啦。好，咁咧我哋咧講整理個技巧咧，首先第一步咧，梗係要幫啲 tracks 命名先啦。例如我而家呢度咧手頭上有幾種樂器啦，咁咧我咧啲名咧有啲係中文，有啲係英文。咁最好最方便咧，我就覺得咧應該咧係要可能 harmony 嘅係一 part 啦，drum 嘅係一 part。咁咧我首先咧就會將可能鼓嘅元素我放咗最上面先，跟住 harmony 嘅嘢咧我就可以放喺呢度啦。咁我咧另外咧，因為佢而家咧係一個 drummer 嚟㗎啦，跟住我會將佢改翻個名俾佢。例如呢一 part 咧，我就會改做係 percussion。咁好簡單嘅啫，要改名就係咧點一點個 icon， 基本上咧佢就會出晒所有唔同嘅選項俾大家啦。跟住咧我哋就揀個 percussion 呢一個名打翻入去咧，再撳個 return， 咁樣就 OK 㗎啦。咁留意翻一定要撳 return 喎，如果唔係咧你交叉咗咧，佢唔會幫你 save 嘅，係啦。跟住咧之後咧，例如下面咧我都有啲 harmony， 咁我會將可能bass 嘅元素校翻落啲先，咁我 harmony 咧就會容易睇啲啦。唔用嘅 track 咧，我哋就 delete 咗佢啦，都係點一點個 icon 再撳 delete。最緊要咧就係撳翻個 edit 掣啦，然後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效果噶啦。咁另外咧有一個好有趣嘅功能咧，就都想俾大家睇到嘅，就係咧我哋其實咧有時咧，如果我哋有真係好多 loops 嘅話咧，我哋可以咧將呢一個選項板咧，我哋可以將佢向左移，等佢剩翻啲 icon 喺度嘅。咁呢個時候咧 icon 咧就變得極其重要啦。咁你哋可以咧將一啲 icon 咧去轉咗自己想要嘅 logo 啦，令到自己睇得更加容易嘅。例如係呢度有兩個琴啦，咁可能我哋會針對翻佢個聲咧嚟做翻一個明顯啲嘅分別。例如呢個係聽下先，一個 synthesizer 嘅嘢啦，我諗係啦，一個 pad 嘅聲音。咁咧，我覺得佢係電子啲咧，咁我就會可能 icon 上面咧，我會將佢俾一個電子啲嘅樣佢。咁變咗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去更加容易去睇自己個 project 究竟係點嘅樣啦。另外咧，如果咧你首歌咧係會有一個唔同嘅分段嘅話咧，你都可以咧撳翻呢個 edit 掣啦，喺下面個 column 呢個位咧去 rename 翻，例如係 intro， 跟住可能係一段 first 嘅，我就打翻 first 呢個名啦。好，咁大家咧而家見到咧，我個 project 已經改翻好晒啲名啦，咁就非常之清晰啦。然後咧，我哋仲有一個小貼士俾大家，就係咧，如果咧當你咧做嘢咧，即係可能搭下車，你改到個 project 一半，咁你就要落車啦。即係你唔記得個進度係點啦，咁你可能翻去 pick up 又有啲時間。咁我會建議咧，大家咧可以咧將個進度咧寫喺一個位，就係呢個 notepad 嘅位啦。咁而家 GarageBand 咧，其實一個 app 裏面咧就已經有呢個 notepad。咁咧你只要需要咧撳一撳個齒輪，咁咧就會有唔同嘅選擇之外咧，我哋呢一度咧會有一個 notepad 嘅選擇。咁你可以打咧你需要嘅嘢，例如咧我 chorus 咧想要多一個聲音嘅，例如加多一個琴嘅底。咁樣咧，之後撳翻 setting 咧，咁佢就會 save 咗我哋自己打嘅嘢啦。咁你撳翻 notepad 咧，咁就可以見到你自己打翻嘅 notes， 咁你就唔會咧唔記得你做到邊度啦。咁呢個功能咧，對於啱啱
仲學緊 producing 或者啱啱學 GarageBand 嘅朋友仔嚟講，我相信都好實用嘅。仲有iGEM 音樂工作坊咧，仲有個網上直播嘅，我就會請一啲我嘅學員上嚟分享佢哋作品啦，同埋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對於佢哋做歌嘅意見啦，同埋心得啦，俾啲 tips 大家。咁大家記住嚟網上直播咯喎！